Hey Dixon，上條片咧我咪講過話我租樓咧係遇到好多麻煩嘢啊，搞咗好耐嘅。今日咧就想同大家講下究竟發生咗啲乜嘢事。租而家呢個單位咧搞咗2-3個月，中間出現咗真係好多事。咁所以呢條片咧就同大家講下，其實嚟呢邊多倫多租樓可以有幾複雜啊。不過咧今日想出一出去，所以就邊行邊講。Let's go。好啦，咁今日咧就嚟到呢一個地方就叫做 Riverdale Park 啦，多倫多著名嘅打卡景點，或者叫都唔係打卡嘅休閒景點啦。呢度咧就係一個公園啦，加運動場啦，但係就有一個好大嘅斜坡喺度，所以你會見到啲人咧都嚟到呢度煲晒箭啊，嚟野餐啊，一家庭聚會咁樣。咁我哋都帶咗一個熱食，諗住睇日落嘅，所以咧一陣間留意片尾睇下會唔會睇到日落啦。因為我哋而家早咗少少嚟嘅。好啦，咁入正題啦。點解今次揾樓都搞咗好耐？其實呢2個月兩個幾月係好大壓力，每一日都喺度睇緊個租盤市場。其實都出現咗幾個問題。佢嘅要求同我嘅要求有少少唔 match 嘅，因為我要 work from home 啦，所以咧我一開頭嘅要求咧就係想要地方大少少，多啲工作嘅空間。之後佢咧因為佢翻學嘅緣故，所以佢就想要 downtown， 同埋佢需要平喎。我唔介意個地方細，但係最緊要係我翻學嘅時間佢可以去到地鐵站，然後我喺冬天嘅時候都唔太行得辛苦咯。但係大家其實聽到就會覺得方向好唔同。首先第一樣嘢啦，又要 downtown， 又要方便，又要平，即係點揾俾你咧？我都有揾 agent 啦，俾啲 agent 開始 ignore 啦，因為已經轉過太多次片啦。我亦都有上過啲網站，比較 popular 嘅網站啦，例如 rentals.ca、condos.ca 呢啲，大家可能都會聽過。可能你未聽過就係 viewing.ca 啦，又或者咧你可以上一啲 Facebook group 度，好似叫 Toronto Downtown Rental， 嗰度都有啲人放租，其實都係夾租。我哋都睇過好多盤嘅，有啲嘢真係太細，即係比較舊啦，因為你要就個價錢嘛。跟住有啲就係 basement 嘅質素係好參差啦，我自己接受唔到。最後一個方法就係直接同發展商租樓啦，因為其實出邊都冇乜人同大家提過呢一樣嘢。咁但係其實加拿大咧都 common 嘅喎，譬如揾一啲你 Google 10大加多倫多地產商，之後咧你就去佢哋嗰啲 official site 嗰度睇下，佢哋可能會將佢哋最新嘅樓盤咧變咗租盤咁樣租出去嘅。呢個都係關乎我哋之後租呢間 condo 嘅事嘅，咁大家就繼續聽落去啦。我哋嚟呢段時間咧係暑假嘅時候 ，which is 最 competitive 嘅時候。有啲時候我揾啲盤咧係直情我朝頭早揾，下晝覆我嘅時候，佢話已經個盤已經冇咗，即係可以快到咁樣樣。聽到去到最後點樣去揾到我哋而家呢個租盤咧？最緊要嘅原因咧係要夠快咯，快到個盤咧係出咗10分鐘，我哋10分鐘內咧即刻 contact 佢。好啦，咁用咗上述啲網站啦，我自己都上去，之後揾咗一紮樓，開始租樓啦。咁但係呢個過程咧，亦都係非常之困難。就係第二個原因，點解租咗咁耐？租樓嘅過程，個業主就好容易唔相信我哋。我諗我哋啲新移民都遇到嘅問題啦。好多時候大家會聽到其他方法去替代啦，好多人都會俾咗差唔多4至6個月嘅租金。不過我想重申一下，呢一個 practice 咧係唔合法㗎。加拿大唯一合法嘅咧就係只係俾 first and last 後俾2個月。咁但係唔合法還唔合法，我都明白有時候係真係困難嘅。如果你喺一啲 peak season 度租樓，嗱個 agent 咧佢唔可以 official 咁樣，佢就會暗示同你講話，哦，因為而家好 competitive 喎，所以咧好多人都會選擇俾4至6個月租金 in advance 喎。咁你咧，咁你得唔得啊？即係佢會咁暗示。咁約去睇盤嘅時候就同個業主溝通多啲啊 ，sell 下自己啊，扮下 friend 啊，哇，講下自己啲嘢，我係點啊，即係令到佢對你有啲信心，即使你冇 credit score。我有 message 佢同佢講話，我哋好乾淨，真嘅，好有誠意啊！可能佢全新樓，咁佢可能都擔心呢樣。不過佢見得到我，咁我有份工，咁佢嚟讀書，young couple 都係 favourable 嘅，呢件事都 OK。睇完樓之後，個業主其實都傾向租俾我哋啦，可能見到你係 YouTube 啦，見到你靚仔。其實真係唔知點解佢會中意我哋咯，因為我哋最後其實係冇 offer 話我哋加錢啊，或者我哋冇做任何呢啲嘢嘅。我都係俾翻 first and last 咁做。業主係真係好中意你嘅，跟住我哋就以為都 OK 啦，佢都話佢 OK 咗俾我哋啦，跟住就係7月份已經可以租到呢個盤嘅時候咧，最奇怪嘅嘢就發生咗啦。
呢個係一個好特殊嘅情況，因為我哋租新樓，咁所以如果大家都租新樓嘅話咧，就都要留意一下嘢，就係有一啲新樓嘅規定，因為我哋層樓咧係新到有啲位咧未完全起好晒。我之前咪講過話有啲嗰啲會所設施咧都未起好晒，咁所以法例上咧佢係未起好嘅樓，而對於呢一種嘅新樓咧，業主咧係唔能夠直接租俾我哋，佢只可以透過發展商同我哋溝通，佢用發展商嘅名義去租俾我哋。咁呢樣嘢就叫做 interim occupancy。當然當中牽涉好多法律嘅嘢啦，成件事就係即係所有嘢都要個發展商去 approve， 即係其實變咗發展商都要再 scan 我哋一次，俾唔俾我哋又要再簽個約成，即係嗰一下係好緊張。即係又驚話啊，如果加埋發展商，咁佢會唔想租俾我哋咧？然後你最緊張嘅時候，呢段時間你應唔應該去揾其他樓咧？即明明已經簽咗一份同業主嘅合約，但係個業主又未真係同你落實去租到，又可唔可以同佢哋再簽新嘅合約咧？即係呢個極迷我都覺得。咁最後咧就真係連發展商都 approve 埋我哋可以租呢個地方，咁但係都未真係可以入去，因為仲有好多文件需要嘅。咁接住嚟就講下一啲真係當你真係租到層樓要需要嘅文件。第一樣咧就係租客嘅保險，租客保險咧呢邊係一定要嘅。咁大家可以去邊度揾咧？可以去各大嘅銀行啦，都會 offer 一啲 insurance plan 出嚟，有平有貴，大家自己揀價。咁你完咗租客保險咧，有另一個文件需要注意嘅，就係你個水電啊。因為我哋呢邊係唔包水電聯嘅，所以我哋要自己去電力公司開我哋個戶口。成件事咧就係你話俾個電力公司聽，你由呢段時間開始租，咁啊落你個名，開始 bill 你咁樣。咁但係開戶呢個事都需要一個禮拜到，佢先至即係 confirm 到你開戶。咁你 once 你有埋你個文件之後咧，即係有埋 insurance 啦，有埋utilities 嘅 registration 啦，再加埋你 first and last 嘅 deposit 啦，咁你就真係可以租啦。咁但係你去開電費，其實都冇咩要做噶啦，都係等噶啦。加拿大所有都要等。但係你可以留意嘅就係你要即係問下究竟你咧係用 time of use 定係 tier 呢一個收電費嘅模式。加拿大係有分嘅。time of use 即係夜晚7點係 off peak。哦，係。日頭嘅7至7咧就係 peak hours。另外之後咧就唔限時間，你幾時用都冇問題。但係只要你 total 嗰個月用電量低過某個數，咁就可以㗎啦。你就可以自己揀你想要 time of use 定係 tier 咯。其實係適合兩種唔同嘅人啦。假設如果你係譬如你work from home 比較多嘅，你全日都喺屋企做嘢嘅，咁你冇可能限制自己日頭嗰段時間唔用電㗎嘛。所以其實咧 tier 就會適合你多啲。咁但係如果咧你係同我一樣，你係學生或者你係要係返 office 工嘅，即係最 peak hour 嗰段時間你已經唔喺屋企啦，咁咧就建議咧你可以用time of use。點解我哋咁 concern 同大家講要 check 呢件事先咧？就因為我哋嗰陣時咧係極蠢啦。即係我嚟到嘅時候，佢同我講嗱，我哋呢個 condo 咧就係 time of use 嘅，所以我哋所有電器咧，我哋7點之後先煮飯，7點之後先沖涼。個 agent 咧咁同我講，咁我咪咁同佢講啦，係咪先？係啦，跟住搞到我哋其實好似每日夜晚7點就有個亮燈儀式咁樣樣咯，7點鐘先開燈啊！係啊，每晚都係7點先開燈咁樣，為咗慳電。係，咁以為自己好醒啦，跟住結果第一個月收咗張電費單之後，發覺原來我哋成棟樓都係 tier 咯。係，所以其實你幾時用都冇問題。所以記得即係你入去之前問清楚，咁你就可以避免犯同我哋一樣嘅錯誤啦。好啦，我哋走啦，因為落雨。落雨好。臨尾之前記得comment like subscribe channel， 我之後仲會出片嘅，所以有的神嘅地方就會落雨。唔係話關我嘅事啊，走啦。Gotta go to the party, yeah.